大家好，我是 Kitty， 我是 Nikki。 咁我 Kitty 咧就喺鼠年咧就祝大家鼠年行大运，同埋最紧要咧就系身体健康。咁我 Nikki 咧就喺度祝大家鼠年咧有个新嘅开始啦，同埋要平平安安啊！咁上次阔别咗两年咧，我哋摆嗰条片咧反应都好似几好喎。系啊，多谢晒大家嘅支持啊！咁今日咧大年初一咧，我哋咧就会再送多条片咧同大家分享噶、哦。咁如果以后咧大家有啲咩嘢想我哋画嘅，或者有啲咩问题又想问我哋咧，可以喺翻下面留言翻俾我哋啊！记得啦，中意条片记得俾翻个 like， 同埋订阅翻我哋嘅频道 ，Facebook、Instagram 咧都会有翻我哋最新嘅动态噶。咁最后咧，我哋喺呢一个庚子芝士年，知点解芝士年啊？因为庚子是老鼠年，是的，所以就芝士年是的。庚子芝士年就再次祝大家身体健康，一切平安，恭喜恭喜。Thank you.
大家好，我是 Kitty， 我是 Nikki。咁我哋咧喺大年初一咧就祝大家鼠年行大运同埋身体健康。我 Kitty 啊，唔系我哋大家好。